咁樣呢個就係嗰個啤牌交換位置嘅解釋。咁樣咧喺呢度咧，你會需要兩隻一樣嘅卡，跟住中間夾住一個普通嘅卡就OK 㗎啦。咁樣咧，你就開頭咧，你就需要一次過攞兩張牌。咁咧，其實呢個就係兩張牌嚟嘅。咁咧，你就俾人睇到呢個係四嘅心啦。咁咧，你就攞個四嘅心，就擺人哋隻手嗰度，或者擺喺任何個位置。不過咧，其實就唔係四嘅心，而係七嘅梅花。咁樣咧，跟住再一次過兩張牌，亦都係七嘅梅花。跟住咧，你就攞個四嘅心，咁咧就喺上面揚一揚。咁佢哋兩個咧就好似交換咗位置咁樣。呢個魔術就大概係咁樣。